就輪到整嗰棵土樹啦。你睇下，又要大大咁補肥啦。3年就係10月份又係3年啦。安排到今日先整。嗱，底下畫咗，我仲同前面一個菜床連接咗，因為中間個位置太細啦，只係1尺，連埋佢一起啦，係啦，嗱，連埋咗佢，搞到我成朝咁咧，連埋佢就骨子啲，係啦，嗱，咁啊企理好多，係咪咧？咁咧就底下就加咗啲肥，就加啲白色嘅草木灰啦。咁就加半包牛屎啦，個半包就係牛屎啦。加完半包牛屎呢，就呢個就係堆肥啦，落葉土肥，呢個係落葉肥啦，就係用個袋循環嘅，係嗱，係唔同嘅。呢落葉係咪好唔同？牛屎嘅就係咁個樣嘅，牛屎嘅就係咁個樣嘅，係啦。又加多啲粒粒肥，有機粒粒肥，咁就啱啱加多2殼。牛屎，諗起要拍條片，倒咗小半包牛屎落去就咁個樣啦。倒咗小半包牛屎，咁係啦，咁就再倒埋，咁就加啲腐葉土喺上邊，因為腐葉土即係發酵咗8、9個月，咁表面應該係細菌嘅，咁我就曬佢1、2日，咁就再曬佢1、2日，咁就再上邊加翻啲泥咯，係啦，買嗰啲泥。